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呢個咧就係一條trigonometry 裏邊常見嘅問題啦。咁佢 involve 一啲 sin、cosine 加加減減咁樣，叫你揾翻個 angle 出嚟嘅。好啦，咁睇下條問題啊。佢而家咧就話 theta 咧喺0到180度之間。留意一點喎，佢唔係等於嘅喎。咁即係咧 theta 唔可以0度同180度嘅喎。佢係大過0度同細過180度嘅。佢而家咧就話sin 3 theta 加 sin 2 theta 加 sin theta 等於0，咁佢要揾個 theta 出嚟啦。咁呢個位應該點做咧？應該點做咧？咁其實咧呢個位咧好考你諗唔諗到嘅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咧一定咧要將佢揾咗個 common factor 出嚟，然後抽 common factor 出嚟，然後再做佢。其實個 logic 係咁樣嘅。咁究竟應該點咧？其實咧，原來第一同第三個 term， 我哋如果咧將佢加埋之後用 formula 變做另外一個樣咧，可以變翻個 sin 2 theta 出嚟嘅。咁其實呢個位咧，其實都好考你睇唔睇到㗎。好啦 sin 3 theta 加 sin theta， 咁其實咧用完 formula 咧就會知道佢係 sin 嘅3加1 theta 除2 cosine 3減1 theta 除2加翻 sin 2 theta 等於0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寫翻靚啦，個 terms 就會係 sin 2 theta cosine theta 加 sin 2 theta 等於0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咁有個 common factor 出咗嚟啦，咁sin 2 theta 抽咗出嚟啦，跟住2 cosine theta 加1等於0啦。咁如果咁嘅樣嘅話咧，其實即係話兩個數相乘等於0，咁即係一係呢個0，一係呢個0，一係兩個都0啦。咁總之最少會有一個係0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寫 sin 2 theta 等於0，或者2 cosine theta 加1等於0啦。咁所以咧 sin 2 theta 等於0，或者係 cosine theta 等於負1 over 2啦。咁跟住再 solve 佢個 theta 嘅 range 啦。sin 2 theta 係0嘅話咧，咁即係點做咧？ theta 佢如果話係0到180度咧，2 theta 會係幾多啊？360度去到0度啊嘛。咁其實由360度去到0度裏邊 sin 2 theta 幾時會出現0咧？係啦，唔好考大家有冇記嗰啲 trickle 嘅 special angle 啦。咁其實咧，原來呢個位嘅 sin 咧就 exactly 等於0，因為個 y coordinate 係0啊嘛。係啦，咁所以2 theta 咧會等於180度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另外一邊或者 cosine theta 等於負1 over 2。咁其實 cosine theta 等於1 over 2咧，就係 theta 等於60度嘅。咁如果負嘅話咧，又好睇大家有冇去記啦。呢兩個位咧，呢兩個 angle 咧，原來係1 over 2嘅。咁負1 over 2咧，就係呢兩個位啦。咁呢個位係咩啊？呢個位就係180度減60度啦。而呢個位係咩啊？呢個位係180度加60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分別就係120同埋240啦。所以寫翻 theta 等於120度或者係240度啦。咁所以咧 theta 就係90度啦，120度或者係240度啦。